今日由一個愛心煙肉三文魚牛油果多士早餐開始，呢個係佢哋平時會食嘅早餐，所以大廚呢就想整俾我試下啦。雖然大廚有少少唔滿意，因為佢覺得個多士整得硬咗啲啊，但係我就覺得咁樣至夠香口夠好食啦。同埋一早起身就有個早餐等你，其實係一個好幸福嘅事嚟噶。食飽咗之後呢，大廚就順路車咗我哋去火車站，而我同阿妹呢，今日就會去根特同埋去行下一個家居展啦。坐咗大概1個鐘頭火車到啦，我哋就到咗呢個根特聖彼得火車站。呢度係為咗1913年世界博覽會而興建嘅，採用咗呢個新文藝復興風格。最有特色呢，就係呢個八角形嘅造井天花，佢畫咗13個比利時嘅城市嘅壁畫噶，同用咗呢啲磚石結構嘅拱門，令到成個大堂顯得莊嚴同埋有濃厚嘅復古氣息。火車站去市中心其實就有少少距離嘅，咁就可以揀喺火車站對面度坐10分鐘電車，再行10分鐘啦。又或者好似我哋咁慢慢咁行半個鐘過去啦。根特係比利時第3大嘅城市啦，佢亦都係東法蘭德斯省嘅行政中心。以前更加係全歐洲繼巴黎之後第2有錢嘅城市之一。而依家呢，佢仍然都係一座保留得非常完整嘅中世紀古城，擁有古典嘅建築啦、運河同埋壯麗嘅教堂 skyline 嘅。咁根特呢，我就唔係第一次去啦。喺6年前呢，其實我就同啲屋企人去過嘅。咁當時就因為要睇住佢哋啦，所以就冇行得咁放鬆啦。而今次呢，就咩都唔使，你可以慢慢認真咁行下呢個城市啦。呢度係橫跨利斯河嘅聖米歇爾橋，原本只係一條成日塞車嘅木製旋轉開合橋，但都係為咗迎接呢個1913年嘅世界博覽會，喺呢個1905年至到1910年期間呢，改建成為一個新哥德同埋新藝術風格嘅石橋啦。而喺橋嘅旁邊呢，就係歐洲建築史上最著名嘅中世紀官方南美樓聖米歇爾教堂啦。原本佢就應該有134米高嘅，但係因為16世紀嘅時候爆發咗呢個宗教戰爭，令到呢度嘅政府冇錢啊，加上呢個地基呢又唔穩固喎，所以就拖咗166年，成個半世紀係咁以幫佢加返個平頂，最後就得返46米高啦，足足矮咗88米咁多啊！一級級呢個紅磚建築物呢，就叫做 Dreamtome， 係一條龍嘅意思。佢係一座12世紀嘅建築物嚟嘅，不過已經變咗做 hostel 啦。而呢個呢，都係因為世博而起嘅舊郵局呢，就已經停用咗，改咗做商場同埋高級嘅精品酒店啦。行過幾步呢，就係出名嘅打卡熱點香草河岸啦。呢度有大量嘅中世紀至18世紀階梯式山牆同埋法蘭德斯風格嘅建築。咁長嘅階級越多呢，就代表當時嘅屋主越有錢啦。呢度每一棟都係當年谷物商同埋泥水商工會嘅炫耀財富嘅象徵嚟嘅。而河嘅對面呢，就係谷物河岸，以前呢啲碼頭工人就喺度搬運嗰啲谷物同埋稱重嘅，係做嘢嘅地方嚟噶。咁呢邊嘅建築呢，就相對比較多元化同埋近代少少嘅。咁而家呢，就係比利時最浪漫嘅夜景打卡熱點啦。行3分鐘之後呢，就會見到伯爵城堡啦。佢係12世紀起好嘅，當時伯爵特登呢，就用大嚿嘅灰色石頭去起，一嚟係預防大火啦，二嚟呢，就要向嗰啲市民炫耀佢嘅財富啊，話俾啲人知我幾咁有權有勢啊。不過喺15世紀嘅時候呢，呢度就變咗法庭同埋監獄啦，入面呢，甚至保留咗中世紀嘅斷頭台同埋恐怖嘅刑具添。再行多5分鐘呢，就嚟到根特最古老、面積最大嘅城市廣場之一嘅星期五廣場。咁呢度就有啲市集啦，不過呢，多數都係買啲生活用品啊、樸實啲嘅衫啊，不過都有啲小食車嘅。咁對於遊客嚟講呢，應該就冇乜特別啦。
行咗咁耐，我哋都肚餓啦，食咩好呢？當然係想搵啲本地嘢啦。本身有少少想試下呢度嘅特色菜綠色鰻魚嘅，但係因為搵唔到邊度有啊，所以呢，我就問阿妹呢度啲人食咩 lunch 㗎。然之後呢，佢就話三文治咯。然後佢就帶咗我去一間意式三文治店啦。由於我哋見到都幾大份下，所以我哋就兩個人 share 咗一份啦。我哋就叫咗個烏龍嘅三文治啦。咁裏面就有啲油浸番茄啦、火箭菜、羊奶芝士同埋意式燒豬肉嘅。不過阿妹話呢個其實好奢侈嘅午餐嚟嘅，因為都要成15歐一份噶。而呢度嘅人其實佢哋多數只係用啲麵包夾芝士或者火腿咁就一餐噶啦。等咗大概10分鐘到啦，呢份咁大份嘅三文治終於整好啦。你睇下仲大過我哋個頭啊！咁多料咁大份，當然要大大啖咁咬落去啦。你睇下食到佢幾開心，佢個味呢，其實就好似一塊鹹煎餅加分蹄，仲有少少臘肉咁嘅味啦，再加個腐乳醬嘅。雖然聽落佢個味道好似好複雜咁啊，但其實佢都幾夾噶，所以可以試下嘅。醫飽咗個肚之後呢，我哋就坐電車去咗根特嘅 Bandar Expo 睇個叫 Beast 嘅建築同埋室內設計展啊。佢喺每年嘅秋季呢都會喺呢度舉行嘅，係針對一啲專業人士啦同埋公眾嘅室內設計嘅展覽嚟嘅。咁難得阿妹有飛，梗係同佢去睇下啦。我呢個大鄉里出省，梗係要見識下外國嘅展覽係點噶嘛。咁個展覽呢都幾多嘢睇嘅，不過呢，外國嘅室內設計呢當然同香港唔同，因為外國嘅空間大啲啊，所以佢嘅展覽嘅內容呢同香港都會唔一樣嘅。喺香港可能會用唔到，咁用唔到當然嗰啲展覽都會比較少見啦。咁例如嗰啲客廳嘅火爐啊，或者圓形有方形嘅桑拿房啊、大浴池啊，同埋充電樁等等啦。咁個展覽呢，仲會有啲小遊戲，可能刮刮樂嗰啲俾你抽下獎啊。不過啲禮物多數都係啲環保袋，我哋都攞咗好多個。但係千祈唔好睇少呢啲環保袋，其實喺歐洲呢，旅行係好有用㗎。你喺歐洲好多大城市呢，你都會見到好多人呢孭呢啲白色普通嘅環保袋出街啦。第一係因為簡單方便實用。咁第二咧，其實可以防盜嘅。咁另外一啲企身嘅環保袋呢，仲可以俾我用嚟做臨時收納添。我屋企廚房嗰中間嗰個通道呢，冇咁大。好多一次。咁翻得 Expo 對面呢，就係 IKEA 嚟嘅，所以我哋就去兜咗個圈啦，仲試埋佢嘅聖誕特飲添。時間差唔多呢，我哋就坐返電車去火車站附近，準備返去啦。不過呢，距離下一班火車呢，仲有50分鐘咁多，咁冇理由喺度等噶嘛。所以呢，我哋就好似呢度啲人飲呢，就去咗揾間咖啡度飲返杯啦。咁晏仲飲咖啡，梗係唔係啦。原來比利時人平時去嘅咖啡呢，係指一啲裝潢比較復古啦，同埋有精釀啤酒嘅地方嚟嘅。所以佢哋係去飲啤酒，而唔係去飲咖啡啊。由於我哋時間有限啊，所以我哋好快就點咗2杯根特出嘅啤酒啦。不過佢點嗰陣時呢，佢就好唔好意思咁同我哋講啦，呢2隻啤酒呢，佢都冇特定嘅杯啊，所以問我哋介唔介意啦。咁點解佢會咁問呢？因為比利時呢度嘅人呢，習慣飲開嗰隻酒呢，就用返嗰隻酒出嘅啤酒杯，咁佢哋就會覺得係為嗰隻酒特製呢，咁就會好飲啲嘅。咁其實我哋又點會介意啊？因為我哋都冇咁專業，飲唔出用嗰隻杯同唔用嗰隻杯嘅分別有幾大嘅，所以就冇乜所謂啦。咁我哋點咗2杯啦，其中1杯呢就係車厘子味嘅啤酒啦。咁個人對有水果味同埋有調味嘅啤酒呢就一般嘅，不過都可以試下嘅。咁另一杯呢就係普通嘅啤酒啦，不過佢有淡淡地嘅米香味，都幾好飲噶。咁飲完杯啤酒之後呢，我哋就講埋單啦。不過嗰個人唔知做乜，好耐都未嚟喎，所以阿妹就決定主動出擊去埋單啦。不過隔離台呢就有啲歐洲人見到啦，咁就有少少唔係咁開心咁咯。
但係我哋都唔理得咁多，因為我哋都要趕火車。返到去之後呢，大廚就幫我哋準備晚餐啦。今晚食嘅係馬扒，我都係第一次食㗎咋，但係呢邊呢就好平常嘅啫。佢嘅味呢，我就覺得似豬潤味嘅扒咯，應該都幾補鐵下嘅。除咗馬扒之外呢，仲有千層麵、薯片、芝士粒，當然唔少得就係啤酒啦。就係咁就度過咗充實嘅一日啦。今日行咗17024步，想知我下次去邊行咗幾多步同發生咩事嘅話，記得留意啦。歡迎大家留言、讚好同埋分享啦，最好就撳埋個鐘仔啦。拜拜。